單邊位嘅連排別墅係唔係你中意嗰種類型啊？今日呢套雅居樂嘅海柏灣畔，佢係128方嘅建築，一共3層嘅結構，有我哋嘅前花園同埋後花園嘅結構嘅。睇下我哋呢個前花園又大又方正嘅，仲有我哋嘅側邊花園。單邊位佢嘅隱私性係十分好嘅。入到嚟呢，首先有我哋一個 U 型嘅大廚房啦，採光係非常之靚嘅。跟住呢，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因為我哋呢個單邊位呢，佢嘅一個中空嘅，特別有別墅嘅味道呢。跟住出到嚟呢，就到翻我哋一個後花園啦，一個十分方正嘅後花園嚟嘅。喺2樓呢，可以望到成個大廳嘅中空嘅，非常有別墅感覺。咁2樓主要2間客房嘅分佈嘅，咁每個客房呢都可以擺到1.5米嘅床啦，同埋佢嘅光線呢都係比較充足嘅。仲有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喺3樓嘅露台睇出嘅景觀超級舒服嘅，呢個視野比較開揚。加埋咧呢個露台後期做個陽光房，洗衣晾衫十分方便嘅。入邊主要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啦，成個空間非常大嘅。我哋呢套別墅位置十分靚嘅，保安亭就喺出邊啦，出入交通咧係十分方便嘅。入嚟嘅左手邊咧，啱好就係我哋呢個單邊位嘅別墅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停車方便，佢嘅隱私性同埋咧佢嘅採光非常之靚嘅。佢128方，依家只需200幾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呢啲單邊位連排別墅嘅話，咁你就聯繫君仔過嚟睇翻佢嘅。